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紅一丁的雜貨鋪。今日我哋講成功，點解呢？有好多人明明每一日都好努力、好辛苦咁樣去生活嘅，但係個心入邊呢，始終都覺得自己好平庸，好似同成功呢總係差一步咁樣。我好相信呢一個問題，每一個人夜晚臨瞓之前嘅時候，都曾經諗過。甚至乎問過自己添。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一句真心話，就係其實大家都唔係無能，只不過我哋陷入咗一個連我哋自己都唔知道嘅一個大腦盲區入邊啫。有一句說話好多人都講過噶，就係嗰啲天真嘅人啊，好希望咧通過重複嘅行為咧，但係想得到唔同嘅結果。嗱，呢句說話聽落去呢，其實就好哽耳嘅。但係大家細心諗一諗，如果你當呢句說話其實唔係鬧緊你，而喺度心痛緊你呢，好多人真係每一日重複做緊一模一樣嘅嘢，但係佢哋真係喺度諗住，好期望將來嘅生活突然之間會變好，突然之間會成功。其實個道理真係咁樣嘅，如果你從來都唔改變，個結果其實真係唔會變嘅。如果你想將來嘅生活係有唔同嘅境況，你今日就必須要有勇氣，有勇氣去跨出去改變嘅呢一步。今日呢條片我會為大家提供2個錦囊，希望睇完呢條片之後，大家可以代實呢2個錦囊，隨時攞出嚟用。隨時攞出嚟提醒自己，將來我哋都可以成功，將來我哋都可以過得更加好。如果大家準備好嘅話，我哋就正式開始啦。今日為大家提供嘅第一個錦囊就叫做重新定義你嘅痛苦。大家都覺得生活好攰啦，係咪？遇到好多嘅困難、壓力爆煲嘅時候，其實都真係好想去逃避。弱者可能會選擇放棄，但係我知道今日喺度睇緊呢條片嘅你哋，並唔係弱者，你同佢哋唔同。好現實咁樣講，開心同埋舒服係唔會令到你成長嘅，只有痛苦可以令到你成長。每一次當你覺得好痛苦，覺得就嚟頂唔到落去嘅時候，其實係你嘅身體入邊有股能量去幫你撐大緊自己。記住，每一次痛苦嘅感覺都可以成為你手頭可以用嘅工具。大家唔使驚，永遠唔好去逃避困難同埋痛苦，因為佢哋係嚟幫你成長嘅，佢哋係你成長路上邊嘅啦啦隊嚟嘅。記住一句說話就係，殺唔死你嘅嘢呢，只會令到你變得更加強大嘅咋。你所受過嘅所有傷，流過嘅所有汗，最後都係會成為你身上面最堅固嘅盔甲。今日第2個錦囊就係要學識孤獨，對抗世界所為你帶嚟嘅一啲噪音。大家有冇試過？每當你想做一啲改變嘅時候呢，身邊呢總係有好多人會同你講，算啦，唔好搞咁多嘢啦，你咁嘅資質都係安安分分做人算啦，唔好咁大諗頭啦。大家成世人流長，係咪都聽過1-2句呢啲說話呢？現實係你越諗得大，反對你嘅人呢自然就會越多。大家試下從另一個角度去諗啊，身邊嘅人去反對你，可能其實佢哋都好驚自己失敗。如果你成功，咪顯得佢哋更加失敗；如果你好勤力，咁咪顯得佢哋更加懶。係咪咁樣諗啊？喂，如果你掂咗，對於佢哋嚟講唔得㗎，佢哋可能真係想學佢哋所講嘅平平穩穩過一生嘅啫。但係你同我背景又差唔多，以前讀書成績又差唔多，或者嗰個係你同事嚟嘅，職位
又一樣嘅，我哋個背景又好似嘅。喂，你而家勤力掂咗，咁咪顯得我好無能、好廢，係咪咁諗啊？所以嗰一班人呢，反對你嘅人呢，或者見到你勤力，然後想拉你落嚟嗰班人呢，佢哋只能夠可以對你提出更加多嘅反對意見嘅咋，因為佢哋打從心底係唔希望你成功過佢㗎。現實係咁啊，係咪啊？咁如果係屋企人嘅，可能會用恐懼啦，用恐懼嚟令到你框住你，唔想你好成功啦，或者唔想你突破自己嘅一啲極限啦。咁如果嗰個係你身邊嘅好朋友或者以前嘅同學，咁佢可能會講一啲難聽嘅說話，會令到你覺得自己其實唔係咁優秀啦。咁如果嗰個係你身邊嘅同事，甚至乎佢哋可能會出陰招，或者喺老細面前特登去講你壞話，而令到你唔會成功過佢哋嘅。現實係咪真係咁樣啊？見過可，聽過可，大家試過未啊？感唔感受到當中嗰個無奈嘅感覺啊？好，身邊嘅人用咁多嘅框架框住你，今日睇緊呢條片嘅你，即刻問自己一句：你甘唔甘心呢世人就咁樣過先？真係要問自己啊！你呢世人甘唔甘心就咁樣過先？大家記住啊，千祈唔好滿足於一啲細嘅成就。你行得到今日，人生已經吃過咁多苦頭，努力咗咁耐，唔好將將就就，唔好求求其其，唔好諗住咁樣就算數，咁樣過咗一世就算數，你甘心咩？我自己就好相信嘅，每一個人嘅心入邊都應該有團火嘅，而呢個火或者呢一個人生嘅大目標，應該係可以去得更加遠嘅。每個人嘅能力，每個人嘅潛力，都真係比你想象中更加大嘅。記住，你內心嗰團火係唔應該俾生活嘅一啲瑣碎事，被生活入邊嘅柴米油鹽所整熄嘅。我哋應該用內心嗰團火去照亮更加多嘅人。我始終相信每一個人都係可以有更大能力，可以去做比你而家想象中更大、更多、更有用嘅嘢。其實我知道改變好難，每一個人都知道改變係好難，呢句大家都明白。要跳出舒適圈都係要好多勇氣，你亦都相信，你亦都明嘅。每個人都想留喺自己最舒服嘅圈子入邊，過一啲所謂平平穩穩嘅生活，穩陣啊嘛，個結果你可以預測到啊嘛。努力係真係要勇氣嘅，會承受可能嘅失敗。但係今日點解呢條片會講呢番說話呢？就係因為我眼見到好多人到咗人生嘅中後期，其實已經開始對自己嘅人生呢好唔順氣，好唔甘心。聽到嚟最尾嘅大家呢，真係呢唔好再等啦，即刻由今日開始，將痛苦變成你哋嘅動力，將身邊嘅人對你嘅所有質疑變成自己成長嘅養分。記得相信自己，仲有即刻做，唔好諗到想做嘅嘢即刻去做，重新用自己雙手去攞翻一個屬於你哋嘅人生。咁好啦，今日條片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少少嘅，麻煩俾個 like 我話我聽啦，或者留言講下你嘅感受啊。歡迎大家將呢條片呢分享俾你身邊一直對於生活或者生命覺得唔甘心，想過得更加好嘅朋友，俾少少鼓勵佢，大家一齊努力。今日條片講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